今日係2026年3月15號。今日嚟咗一笪好耐冇嚟過嘅地方，就係台灣。今日咧就跟食玩假期7天環島團啊。咁而家我哋中午咧嚟到一間食晏嘅地方。咁呢間咧就揾呢啲木最出名㗎啦，應該。不過台灣都好多嘅，叫做甕仔雞喎。喺呢度咧就係有個師傅咧就喺度放嗰啲木喺度興住啲雞。咁咧就呢啲雞咧都好大隻，一隻咧等於我哋香港咧可能都有4斤到啦。咁啊啱啱個師傅都就個位俾我影，都唔該晒佢啊。咁我食咗都幾好食嘅。今日去到台灣先至發覺有個小問題，就係嗰個台證個英文名其中嗰陣時打錯咗一個英文字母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就要結咗咧就去到移民局，即係佢哋嘅內政部啊，就搞翻一個證啦。咁好彩又冇乜人嘅，冇人啊直頭，得我一個，我就喺度諗住死咯，要唔要搞1個鐘2個鐘，咁阻住啲其他啲人咧？結果咧俾咗300蚊台幣，2分鐘搞掂。頭先食完午餐咧，就走咗去，而家我哋架車開咗半個鐘嚟到桃園嘅老街。咁呢啲街啲好似牌坊咧，都好舊式下嘅。原來以前咧，台灣咧係俾歐洲統治過，咁所以咧都遺留咗好多歐洲嘅味道喺度。見到呢啲好似騎樓啦，好似香港嗰啲上海街啊咁都係因為香港俾英國統治過，咁所以就有啲咁嘅建築物。桃園老街比較出名係咩咧？就係豆類啊，即係豆類，例如豆腐花啦、豆乾啊咁所以咧，有啲人買手信咧，基本上都係買啲豆乾啊嗰啲。咁仲有一個咧，腐乳都好出名嘅，咁但係腐乳我就興趣唔大，一陣會試碗豆腐花。咁啊，見到個大哥喺度咧賣包，寫住零添加，但係唔知係咩包。佢話黑豬包、豆沙包。咁啊，而家台灣對港幣咧就係100蚊港幣咧就對390蚊左右咧，爭啲咁多嘅啫。咁即係話接近10蚊一個豆沙包，9蚊到咧。呢度好多小店，第一次見呢啲冇骨嘅雞腳。哇！見到呢檔咧係賣炸薯條，裏邊都有幾個員工，包到大包。我唔知幾多錢啊，未睇。不過我見到排隊排成10個人，好好生意咁啊！好似呢一間叫福田，專做豆乾嘅，有幾種味，有麻辣啊、五香啊，都排隊又排幾個人啊喺度。但係睇落係揾油炸啦。今日星期日啊，所以咧老街啊好多人。而家平日我諗會好啲，但係呢度絕大部分都係賣嘢食。見到呢啲咁嘅彈珠仔咧，俾我感覺係我細個嗰陣時玩嗰啲咯。估唔到咁多年之後仲見到。咁啊，行喺前邊有啲十字路咧，都可以轉左轉右啦，都好多嘢嘅。咁啊，呢條街咧就點講咧？你如果想懷念下兒時嗰個情景啊、場景啊、啲建築物啊、嘢食啊、玩具嗰啲咧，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，你去體會一下。但係如果你諗住去即係過癮啲咧，即係唔係話過癮啲嘅，應該點講咧？即係如果你諗住比較新啲，咁呢度就唔係太適合。夜晚我哋咧嚟到嘉義呢個夜市，因為我哋每晚都有一個夜市嘅。咁今晚第一晚，咁我哋嚟到嘉義個夜市，咁就自己揾食，咁咪仲好啦。咁有2種嘅，咁啊第一種咧就係入鋪頭食啦，啲餐廳啊咁樣。第二種咧就係掃街，咁啊
自己中意啦。咁我哋啊首先睇下先。咁但係咧就通常啲人行完咧都唔知食乜好。我哋最中意嘅啦就係睇晒先啊，行下見到呢檔嘢好似幾好喎，記住先啊，跟住咧再行下，咦呢檔又幾好喎，記住先。結果行咗成個圈咧，都唔記得咗自己想食乜。啊，見到呢個餅叫咩可麗餅。咁啊份量都幾多嘅，咁啊結果都食唔晒啦。咁啊有小籠包同埋餃子都要打包，但係佢打包咧好得意嘅喎，咁樣嘅喎，佢幫你搞埋嘅喎，抽住又幾得意喎。仲有呢啲透明咁樣可以遮你嗰啲甜品咧，100蚊台幣揀10粒。啲魷魚啊凍起咗，咁呢啲應該係墨魚丸啩？哇！喺有牛扒喎，魚蛋。呢檔叫做甘草巴樂，甘草巴樂好掂啊！好掂喎！好掂啊！咁啊，我都試下先。啲朋友嚟到一定要嚟呢度嘉義呢度試試呢個老闆。係啊！嚟到見到嘉義人綠豆沙，但係見到呢個千堅啊嘛，意見接受，態度啊照舊 ，Don't advise me。我都要試試先。呢檔清蒸肉圓唔知係咩嚟嘅咧？鮮蝦腸粉，哦，蒸腸粉，香腸炒米腸啊！哦，呢個燒麥魚。哦，呢個應該係甜品啊，呢個。鹽雞酥，哇，都好多嘢食喎呢度。啊，喺香港食雞蛋仔，嚟到嘉義都見到香港雞蛋仔，不過要排隊喎。而家打咗個 number 102。老闆頭先咧就喺呢度咧揾個刨嗰啲花生糖。跟住咧啲花生嗰啲碎咧就喺個碟度，跟住老闆咧就走去分咗3球嘅雪糕，咁嘅味道可以揀嘅。咁我都買咗一個試下，好有特色啊啲味道。咁呢間嘅檔仔就叫做春風滿面花生春卷冰淇淋，有機會嚟到咧都要試試。我頭先都試咗個味道咧，都好特別，唔錯。大哥去打拳啦！哇！犀利啊！打咗360磅出嚟啊！阿大哥真係犀利，一拳就打咗300幾磅出嚟啊！睇完啊靚仔打拳咧，我哋都預備返酒店啦。咁啊，而家預備過馬路，去嗰邊睇下人唱歌先。琴晚咧琴日朝頭早好早起身，所以返到酒店好眼瞓，都冇影到個酒店。咁所以咧，今朝食早餐嘅時候咧，就先至影下個酒店。而家食早餐睇下有咩食，好多嘢食啊！有好多選擇，呢度好多包啦，芝麻包啊、芋頭包啊、奶黃包啊，仲有啲菠蘿包啊、麥包啊。
仲有一啲咧，呢啲咧叫沙律巴，仲有啲 corns 啊，有啲 juice 啊，有菜啊，水煎包我冇試過，水煎包有雞翼啊，啲雞翼都幾好食嘅，有對面有香腸，有麵條，有煎蛋，唔影啦，有兩部咖啡機喺呢度。食完個早餐咧，就出嚟酒店影下個外觀。呢間叫風華酒店啊，嘉南風華酒店。咁當然啦，呢架旅遊巴就係我哋嘅旅遊巴啦，好彩色嘅。附近有啲咩咧？就係呢啲啦。嘉義呢度咧都係屬於農村嘅地方咧。我聽個導遊講，咁酒店大堂咧就係咁嘅樣嘅，都大啊個大堂。咁我講嘢細聲啲，因為台灣人講嘢咧都係陰聲細氣啲。佢哋應該係地震，即係有地震嘅地方，起啲樓咧都係用空心磚。比較全聲，所以佢哋習慣咗細聲啲。呢度係講嗰啲門票啊、房租啊，咁我冇睇佢幾多錢房租。呢個係牛樟樹，全個世界都係得台灣有啫，好大嚿啊！打橫我諗有30尺度啦。呢棵就係芒果樹啦。都好多人喺度祈福。第一張嘅影。阿鳳啱我哋嚟到阿里山火車站，我哋一陣咧就會坐小火車。咁頭先咧，阿里山火車站下低少少地方咧，就係一個我哋食飯嘅餐廳。咁個餐廳咧，有8個餸，都一般啦，因為始終都呢度係2200米咁高。咁我食完飯行咗20-30級樓梯，都有少少氣喘，因為我自己又比較差啲啦，有啲人就冇事啦。咁啊天氣好好啊，好藍天。咁我哋一陣咧就坐小火車。咁我哋而家順路嚟呢度都有櫻花睇，有前櫻後櫻。而家呢個係謝謝地啦，後櫻啊屬於。咁我哋沿途上嚟都見到好多櫻。火車咁出名。但係我哋咧就坐一個站去小火車，而家我哋咧就走過去揾個車廂坐下先。哇，係冇得坐嘅喎，係企嘅喎。嗰個位及去企嘅就冇得坐。